喺暴風之中尋求風龍嘅協助。咁我哋正係受到颶風維加莎嘅吹襲啦。咁喺暴風之中啦，當我哋覺得有任何需要啦、唔安全啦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請求啦風龍啦去協助我哋啦，保護我哋嘅。咁我自己咧，亦都曾經試過喺英國啦嘅一個山上邊啊。當時咧，我就行到去山腰嘅位置，咁山上邊咧就冇任何嘅欄杆嘅。咁突然間咧，就去到轉彎位啦，就有非常猛烈嘅風。咁我自己咧，亦都係倒後退啦，同埋企唔穩啦。咁爭啲咧係碌落去山。咁但係喺嗰個時候咧，我就請風龍啦前嚟啦協助啦，保護我啦。嘗試咧去稍稍去減低啦嗰個風力啦，讓我有機會咧安全咁樣去落翻山啦。咁當時咧，其實風龍咧係提供咗一啲協助啦、保護啦咁樣。咁所以咧喺今次嘅暴風之中啦，咁我哋正正進入到橫加山咧，非常接近我哋嘅時間啦，啱啱就喺我哋100公里以外掠過啦。咁其實當我哋感受到受到威脅啦、不安啦，有任何需要協助咧，其實我哋可以請求風龍啦去協助我哋啦，甚至乎喺危險嘅時候啦，稍稍減弱嗰個風力啦咁樣。咁風龍咧，咁其實佢係4元素龍之一啦。咁我哋咧其實4元素咧就係地、水、火、風。咁風龍咧係風元素嘅龍。咁作為風元素嘅龍啦，咁就係點解咧？我哋可以喺暴風之中啦，去請求佢嘅協助啦，咁樣。咁當然啦，我哋請求風龍協助啦，突然間喺猛烈嘅風暴之中啦，係唔會突然間咧係停止啦。咁但係就好似我嗰個經歷咁會稍稍嘅減弱啦，讓我有機會安全落翻山啦咁樣。咁亦都有一個保護啦。咁當時好好彩啊，冇碌落山啊，所以可以繼續啦，係我嘅工作啊咁樣。咁風元素嘅龍啦，除咗能夠喺暴風之中協助我哋啦，咁其實佢哋亦都能夠將一啲可能我哋固有嘅一啲諗法啊，或者一啲舊有嘅思想意念啊，可能空間之中啦一啲唔好嘅能量啦，去吹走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咧都要同佢咧係有所連結嘅。咁稍後啦，有機會啦，咁我哋會再介紹多啲啦龍族嘅工作啦，咁樣。咁咧希望咧呢一個影片啦，能夠幫到大家啦，平安咧去度過咧呢一個暴風。咁其實咧都分享下好多我哋Diana Cooper 白光學院嘅老師咧，其實都係有啦去祝福香港嘅情況啦，請求龍族啦、天使啦等等啦，去協助我哋啦，祝福我哋啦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咧白光學院啦，都係同大家咧係一齊陪伴住大家咧去度過呢一個暴風嘅。感謝大家，咁呢個分享就去到呢度。如果你鍾意呢段影片嘅話，可以 like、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同埋 share 出去，等多啲人知道認識龍族嘅工作。我哋下段影片見啦，拜拜。